咁今日我哋會繼續講呢個嘅全等三角形啊。不過我哋之前講過咧，全等三角形有咩特別咧？如果我俾一組嘅全等三角形你，例如 A、B、C 係全等 X、Y、Z 嘅，無論佢嘅角、佢嘅邊都係會一模一樣噶嘛。然後我哋用個方法係俾個數字佢，一二三、一二三咁樣睇啊嘛。好啦，但係如果題目冇同我講佢係個全等三角形，我哋要學點樣去證明啦。OK，究竟我點樣話俾人知佢係全等咧？同埋要留意啦，全等三角形咧呢個嘅符號唔係等於啊。請你特別小心。咁咧，小李老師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嘅係如何證明佢係個全等三角形嘅第二個原因啦。好啦，咁我哋咧之前聽過洗腦神曲噶啦，大家都如果未聽咧，就請你翻去日日聽、夜夜聽，make sure 咧自己記得嗰5個原因。因為證明嘅題目咧係需要寫原因嘅。重複一次啊，證明嘅題目咧係需要寫原因出嚟嘅。咁啊，分別係我哋學咗嘅 sine，我哋要學嘅 sine angle sine 啦，sine sine sine 啦，angle sine angle angle sine，同埋呢幾個人啊，仲有兩個人㗎。咁啊，一齊跳舞嘅就係 RHS 啦。咁我哋之前咧就已經學咗 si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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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SSS 係咩咧？就係 sine，S 係 sine，即係邊長。之前有講過嘅。咁今日咧，我哋要學呢一個。今日要學呢一個，我哋要學嘅咧就係我哋嘅 sine angle sine。咩為之 sine angle sine？好啦，咩係 A 先？A 係 angle 角啊。好啦，我哋望一望一個三角形入邊，是但畫嘅啫。我哋有三條邊三隻角，sine，然後咧三條邊有三隻角啦。要特別小心。呢個 sine angle sine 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次序喺度嘅。佢咧係講緊我哋咧要係 sine，然後咧接住落嚟咪黐住隻角嘅，要 angle，再落去一條邊 sine。所以咧你會見到咧係邊跟住角邊。咁如果佢俾你嘅資料咧係一條邊，然後夾住一隻角，再俾一條邊你咧，即係俾你嗰隻角係夾住咧，咁就可以用 sine angle sine 啦。但係如果唔係啦，萬一佢俾啲咩你咧？如果我俾呢條邊，俾兩條邊你啦，但我俾咗呢一隻角你，咁你會發現咧，佢跳過咗啲嘢嘅喎。而家咧係 S，用嚟咗色先，用隻綠色啦。S，然後咧佢咧再 S 跟住 A，中間咧被人 skip 過咗隻 A 喎，去咗邊咧？咁咧如果係咁樣，雖然都係有兩條邊一樣一直角啦，都係滿足到兩個 S，呢度係兩個 S 一個 A 嘅要求，但係嗰隻角只要唔係俾人夾住，咁咧我哋就唔可以用呢個 sine angle sine 話佢係一個全等三角形啦。咁我哋都證明唔到佢係一個全等三角形嘅。好啦，我哋望一望例子，等大家深刻少少先。呢個寫到好似8字，我寫靚啲啊。係啦，我哋望一望例子11.6課後練習11.6。先望一望，咁呢度咁啊。你會望到我哋11.6，佢俾咗兩條邊一樣嘅你，亦都咧俾咗一隻角一模一樣。亦都好好啦。佢俾埋叫你證明邊一個嘅三角形啦。你可以透過用1、2、3去幫自己啦。咁11.6咧喺第20頁嘅20頁。咁你會見到呢個符號咧就係全等。
OK，話俾人知。咁我哋既然佢俾咗我，咁我就可以寫最後嗰行啦。話俾人知哦，原來咧三角形 BCD 係全等於三角形 XYZ 嘅。咁俾個原因佢啦，最後一定要即係三個英文字母嘅原因最簡單，一定要記啊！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啦，因為題目俾咗我啊嘛，咁我咪可以用1、2、3去幫佢咯。好，我哋望一望9號仔呢條邊長度9，咁啊即係 BC 啦，BC 係咩啊？BC 係212個號碼係對應號碼係12啦，所以我哋寫到 BC 等於翻對面嘅 XY 啦。咁都要題目有俾我先得嘅，俾咗9，兩隻都係9，所以咧我可以話到俾人知咧一模一樣嘅，咁啊有原因嘅，已知。好啦，之後咧佢呢度有第一個 S 啦，然後下一隻就係佢夾住嗰隻角啦，A，千祈唔可以跳任何一隻角啊，所以係 side angle。咁呢隻係咩角啊？我哋係 CBD。C 畫到去 B，再畫去 D，所以係 CBD 啦。咁 CBD 就會係213，213順住落咧就會係隔離嘅 YXZ。我冇睇圖㗎，我淨係睇咗下邊嗰1、2、3。不過我最後嗰步都會睇翻幅圖，睇下佢係咪72度，真係個 YXZ 呢一隻角啦。咦，係喎，一模一樣喎，隻角，咁係等於72嘅度，咁亦都係已知啦。下一步咁啊，再睇啦。BD13個長度係8，咁另一邊咧就會係我哋嘅13就係 XZ 啦，都係8，已知。咁咧，你會見到我咁樣寫咧，我自己習慣啫。咁就係你會見到係邊長一樣，角度一樣，邊長一樣。咁你會見到係 sin 邊長 A angle sin 邊長，就會見到係 SAS 係順住落嘅。你會見到，所以我俾到人個 reason SAS，咁你就已經證明咗佢哋係一個全等三角形。不過真係要小心。喺我哋嘅過程入邊咧，佢係話等於嘅啫。去到最尾嘅步驟咧，呢度去到最尾個符號係會變咗做全等嘅，千祈唔好漏啊！如果搞得掂嘅話咧，請你打開第28頁，廿八頁書嘅第28頁，幫我做 exercise 11B 嘅第3條同第4條啦，3同4。咁啊，睇題目啊！第一件事，你係要判斷，即係你唔知佢係咪真係一個全等三角形，可以係，可以唔係。如果係嘅話，你係要寫翻個名出嚟嘅。咁啊，我唔會叫你無需證明嘅，我係要證明，必須理由嘅，附理由及證明啊。第3條，3分鐘時間。
搞掂咧，就記得睇下第四條，睇下佢係唔係啦。同埋咧，你要留意翻喎，個名係個次序係唔可以錯㗎。即係我寫個全等三角形，佢一號仔係要對翻一號仔嘅點，二號仔係要對翻二號仔嘅，唔可以對錯啊。好啦，再俾多少少提示大家，唔好怪咁啊！我哋望一望先，啱啱講到啦，我哋個三角形咧就應該係由我哋嘅 side angle side 係夾住咗嘅。咁呢度你望一望啦，佢俾你嘅資訊係咪夾住先？side，然後接住你嘅 angle，再加個 side。咦，side 接住你嘅 angle，再加個 side，一模一樣，係冇跳過任何一個角嘅。記住啊，係唔可以跳啊！即係萬一佢俾咗隻角我哋喺呢度嘅，咁就會係 side angle 跳過咗中間呢隻角咧，咁就唔好嘅啦。咁啊，事不宜遲，睇一睇啦。咁最難咧就係要寫翻個名出嚟嘅啫。你見到啊，三同三，用熒光筆啊，三同三，然後角68同68，跟住有隻二同二夾埋一齊嘅，咁即係佢應該係 side angle side 啦，係一個全等三角形。咁我哋就開始寫啦，邊條邊先咧？咁啊，左手邊嘅三角形放晒喺左手邊啦，右手邊嘅放晒喺右手邊，不良好嘅習慣啫，自己都清晰啫。咁我會見到咧，x set 咧係會等於二嘅，咁邊一條等於二咧，就會係我哋嘅 TU 啦，都係等於二，亦都係已知。咁啊，已知就會係要寫翻出嚟嘅，因為題目俾你噶嘛。然後啦，咁我角度好難寫，我唔寫住啦。咁我寫個邊長先啦，YX 係三嚟嘅。咁對應住嘅咧就會係我哋嘅 VT 都係三，已知。好啦，仲有嗰隻角啦，即係我寫晒啲邊長一樣。而家咧我寫咗兩組邊長一樣落去嘅。咁中間嗰隻68度我要寫翻出嚟啦。咁我會見到咧，set x y 咧係會等於翻邊一隻咧？係等於翻我哋嘅 UTV 等於68度，已知嘅都係。當我寫齊晒嘅時候咧，就要寫翻邊兩個三角形係全等啦。呢一步就開始困難。啊，雖然我知道佢係 ASA 啦，但係要寫啱個名就有少少困難。不過唔緊要，簡單嘅。你望一望，凡68度呢隻角係 x，對應住嘅係68度嘅係 t，所以我知道咧 x 係對應住 t 嘅。我再 double check 咯喎，出 x 嘅地方，我換隻顏色啦。嗱，x 嘅地方，凡有 x 嘅地方咧就會有 t 啦。你望一望，係咪揾到個共同地方？好啦，然後咧，咁即係 x 係對住 t 嘅啦。咁我哋再望啦，
我用橙色三維啦，Y 嘅地方，Y 係幾時有 Y 啊？有 Y 嘅地方就會見到咧係有 V 嘅出現。你話上面嗰行 A 呢行好難睇喎，唔緊要，我哋淨係睇頭兩，睇兩行啫，我哋淨係睇 S 嗰兩行，我哋都可以知道邊一個對邊一個噶啦。你見到咧 Y 咧其實係對住 V 嘅喎，所以 XY 咧就對住 TV。好啦，最後一個啦，我哋用黑色正方形啦，set 呢個 set 有 set 嘅地方咧就有 U，有 set 就有 U。你會見到全部對應得上嘅，所以咧 XYZ 係對 TVU。當然你又可以有其他選擇啦，你可以話 XZY，但係你要寫都係 TUV，或者你話係YXZ 咁樣啦，咁你要寫都係 VTTU，即係你可以撈亂佢次序嘅，但係你唔可以混搭，OK？每一個咧都係對應得上嘅，對得到嘅。原因齊晒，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嘅證明啦，亦都係要寫得啱，揾翻佢嘅對應點。一號仔對一號仔，二號仔對二號仔，三號仔對三號仔，一二三，一二三，你自己試下對睇下啱唔啱。好啦，咁呢啲 extra 嘅我哋查咗佢先啦，啱嘅，不過我哋唔睇住，唔使寫咁多嘅 extra 嘅呢啲係，即係如果你有呢個答案都可以嘅。不過留意符號啊，都係嗰句，唔好寫錯啊啲符號。好啦，得嘅話我哋睇下第四條啦，望一望佢係唔係一個嘅全等三角形？咦，一嚟11對11，6對6，咪有兩組 S 咯，兩個 S，33對33，咪有一個 A 咯。哦，佢一定係 SAS 啦，一定係全等三角形啦。唔好意思啊，呢個唔係啊，點解嘅？你望清楚啲，呢度係 S。呢度都係 S，兩個 S 夾住嗰條咧，個 A 喺呢度，但人哋個 A 飛咗落去，所以咧我哋 skip 咗一個 A 啊，skip 咗一個，咁 skip 咗一個就唔係噶啦，咁我哋就冇辦法證明佢係唔係全等三角形，佢可以係，可以唔係，你再望真啲呢度，SAS 呢個原因係咩啊？係兩條邊夾住一隻角，隻角一定係要俾人夾住嘅，唔夾住嗰個咧就唔係啦。好啦，所以呢個咧係要特別小心嘅，因為佢有時候就可能俾其他角嚟陰咗你噶啦。所以咧，你望多次第四條，第四條嗰隻角喺下邊邊，佢哋兩條邊咧畫起佢，隻角喺度，skip 咗隻角。如果你話33係呢個問號呢隻角咧，咁咧就 OK，但係如果唔係咧就唔得啦。搞掂嘅同學仔，我哋望一望1.7課堂練習，喺21頁，11點21頁，最後一條啦，講埋呢條就完啦。亦都係2分鐘時間，你自己試下先。我唔一定要俾角度嚟嘅，角度係唔係一個必需品，長度都唔係必須㗎。
好啦，咁我望一望啦。咁哇，呢題你真係要感恩戴德啊！佢俾咗你，即係你最後嘅結果一定係咧，EAB 係全等於 ECD 嘅。所以咧，呢啲你可以直接睇一二三去做佢。咁我望一望有咩咧？有兩條邊長一樣，兩組啊。咁我可以寫翻出嚟先，用一二三，我圖都真係唔使睇嘅，一二三，一二三。咁但係記住啦，你考試時候唔好寫啲一二三出嚟啦，自己心裏默默寫就好啦。咁啊，你見到咧，EA 係會等於翻我哋嘅 EC，一二等於一二啦。咁啊，亦都係已知嘅。之後咧，邊一條邊長，咁啊，你可以唔使順住次序寫嘅，即係你可以寫兩個 S 等於一個 A 等於嘅。不過我自己習慣咧就順住寫，等我睇落清晰啲。咁我而家有第一組邊長一樣啦，咁第二組你可以寫邊長再寫 A 都得嘅。不過咧，我自己中意咧就係 SAS 就真係順住落去噶啦。好啦，咁左邊數邊長一樣咧，就應該係 EB 13，咁對應住咧就係 ED 啦。咁都係已知嘅，唔一定有長度噶。咁啊，有兩組 S 一樣啦。咁剩翻一隻角，咁你望一望啦，兩條直線有提供下俾你聽直線。咁啊，對頂角對面嗰隻角係一樣噶嘛，交叉對面嗰隻角一樣。所以咧，我知道 angle E 咧應該係一樣嘅，咁我就可以話俾人知啦。AEB 213就會等於翻隔離嗰隻啦，CED 213。喂，講角啊，唔該，角嘅話咧，請你一定要記得寫個角度出嚟啊，個符號啊。如果唔係就兩條長度一樣嘅啦條線。咁咧仲要原因嘅喎，證明題目一定要原因。咁啊，寫翻俾人咯，對頂角。好啦，咁我哋又齊埋個 A 啦，咁所以我哋會話最後嘅答案咧，就係佢哋係前等三角形啦，因為 SAS。好啦，咁呢度咧就係佢成個嘅 proof，三項好簡單。不過，我想問多一個 extra questions 啊，我想要你證明 AB 係平行於 CD 嘅，可唔可以試下諗下？同埋係咪一定就係全等三角形就一定會係平衡㗎？諗下有冇其他例子啦。同埋咧，唔好成日將今課學完嘅嘢下一課就將上一課嘅嘢拋棄咗啦。嗯，用翻同一幅圖啊，呢幅圖啊，呢條嚟嘅，諗唔諗到？超級簡單。好啦，你望一望啊，而家咧我有個三角形係全等嘅，我上一步證明咗啦嘛。證明完之後咧，咁即係佢啲角度應該係一模一樣啦。咁即係二號嘅角就對二號啦，即係 A 呢隻角咧就會等於 C 呢隻角嘅喎。咁我可以話到俾人知，哦，原來咧 EAB 咧係會等於翻 ECD 嘅角度，咁有原因嘅，全等三角形，全等三角形的對應角，因為我已經證明咗佢係全等，所以咧剩低佢嘅角啊邊都一樣嘅啦，對應角。我話到俾人知佢係一樣嘅，然後望一望呢度咪就係個 set 字咯。當我望到個 set 字嘅時候，咁我就會話到俾人知係錯角啦。咁我就會話到俾人知 AB 係平行 CD 嘅，因為佢兩隻角一樣，兩句啫。咁啊錯角，喂，咁係咪錯角 AB 平行 CD 啊？
梗係唔係啦？呢個係已經提供咗 A、B 平衡 C、D，你先係用上面呢個原因，要證明佢係全等，證明佢係一個嘅平行線咧，係用相等啊，錯覺相等。咁係咪逢親我證明完佢係啊？呢個係 extraction one 證明咗啦，佢係平衡啦。第一條，第二條啦，extraction two 係咪全部都證明咗佢係全等三角形？啊，咁佢就係平衡噶啦，係咪條條都一樣噶？有冇其他例子啊？10秒啊，10秒，十、九、八、七、四、三、二、一，好，係咪就係我證明咗佢係全等三角形就一定係平衡噶啦？如果佢連住嘅話，唔係嘅喎。嗱，如果咧佢係一條直線，即係我就算我畫誇張啲啦。呢兩個係全等三角形嚟嘅，好樣衰啫。雖然佢係，我話俾你聽佢係全等啦，即係上面呢個同下邊呢個係一模一樣嘅，copy and paste 啫，擺位唔同。只要咧佢係兩條直線咧呢度，咁我哋咧都會知道咧，因為佢 Z 字形態啦，咁佢就係全等三角形。證明完之後咧，就可以話俾人知佢係平衡啦。但係如果我而家個圖係咁嘅，兩個一樣㗎個三角形，但係咧，我畫得唔靚啫，一樣嘅。但係呢度好啦，全部嘢都一樣嘅，呢兩個三角形咧都係一模一樣嘅，一樣㗎。但係只要呢度唔係一條直線，咁佢就唔係平衡㗎啦。邊兩條唔平衡咧？綠色呢兩條，呢兩條一條係斜嘅，一條係橫嘅，但係隔離咧就會黃橙色啊，呢兩條就係平衡嘅。咁所以要留意翻佢究竟係咪直線啦，同埋要多啲諗啦。咁啊，將試下諗多一步，唔好成日淨係題目問你啲咩，你淨係諗嗰啲嘢，諗多少少，多啲思考。一條題目可以好多變化㗎。咁咧，你今日要翻去嘅思考嘅嘢咧，就係我哋思考題目啦。啊，將佢搬翻上嚟先，思考啲咩咧？嚟，我哋咧聽日咧就會教呢一個呢兩個 ASA、AAS 呢兩個咧都特別啦，都係兩組角度一樣，再加一組邊長一樣。咁問題係幾時用 ASA，幾時用 AAS 咧？幾時用？翻嚟諗一諗，試下預習下。咁啊，關於我哋呢個圖嘅次序有關嘅，咁啊，翻去睇一睇自己，聽日翻嚟問。